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嘅，不過我唔識唱啫。呢個世界真係好奇怪，真係會有奇蹟出現。我都好可行咗上台，攞呢個獎，我真係冇嘢好講。首先都係一定要講㗎啦，多謝叱咤903，多謝投票我嘅人。你唔好企晒起身啦，坐返低，好似我攞終生成就獎咁，大佬。OK， 好啦，最喜愛咧，其實係真係唔係一朝一夕，我好知道。大家最喜愛我嘅唔係歌曲上面嘅作品，但我好想講句説話。我喺上年做咗演藝協會會長，我第一個職責，亦都我自己一直擺喺心裏邊。我好想幫樂壇新嘅歌手。我自己用我僅餘嘅時間去同我諗好多歌手同我一齊食個飯。我想了解佢哋今日點了解今日樂壇嘅變化係點樣啊？因為我完全唔識，但我好想知道一樣嘢，今日我哋面對咩困難？當我了解完之後，我淨係知道一樣嘢，佢哋嗰團火係從來冇熄滅過。我好開心。你睇下我都可以行上台，但係真係嘅，記住作為一個新人。你自己心裏邊嗰個夢想，自己心裏邊嗰團火，記住，到每一日、每一刻、每一秒都唔好忘記。無論成功與否，我阿爸成日教我一樣嘢，真係做人要蝕底。阿 Juno， 我唔係話我蝕底同你唱呢首歌或者係傾，但係真係嘅，記住咁去嘗試，咁去做，成功已經係一半嘅，唔好放棄自己。我哋香港樂壇廣東歌就要靠你哋，靠每一個人點去支持，點去投票 ，OK？